阿婆黃冠中今日出席活動嘅時候話，女朋友朱茵肚入邊嘅 BB 已經4個幾月啦。你有冇做爸爸嘅感覺啊？feel 到啊，壓力即係呢個固然啦，咁但係好多嘢都要即係要理埋咯。因為加上我呢輪又忙咧，咁即係細緻到可能係BB 房啦、BB 床啦，屋企所有嘅台買張台都驚有個角啦，即係呢啲冇諗過，自己之前冇預備，可能因為根本我哋係冇預料，即係唔係話預料嘅嘢咯。甚至乎原來埲牆嘅顏色，我琴日先知，原來個牆個顏色都有關係，咁所以好多呢啲咁嘅細緻嘢。你有冇同 BB 傾偈咧？咁早點傾偈啊？音樂就有。你俾咩啊？因為嗱本身我自己都成日聽音樂，即係頭先我咁講，我真係會聽歌咁翻屋企，即係都會咁可能佢都會聽到嘅。人哋話其實佢聽到嘅，咁就即係我都有問喂，咁佢喂呢個阿欣會話喂呢個好喎，繼續放啊，咁我點解啊？佢有反應啊，咁樣即係咁話呢個唔好啊，轉啊，我點解佢冇反應？瞓覺。朱茵陀住 BB 辛唔辛苦啊？冇喎，佢又冇嘔又冇肥，咁我真係服咗佢。一日食下，但係又唔肥，但係最好笑就係重咗都唔肥，都唔知咩道理呢個。你比以前瘦咗好多啊！嗱開頭真係我肥咗嘅，因為我食晒佢，即係食唔，你知佢食2啖啊，咁跟住我食啦。食物處理器我有叫仔有講，即係現場處理人咁啊，即係清理現場。咁啊清理得多，咁但係又成日要跑去幫佢買嘢食，可能跑到瘦翻咯。啊！你知大老婆其實佢唔係大老婆嗰陣時咧，都係好奄尖㗎，講真。你唔好踢爆人。唉，拍緊添死啊！呢條咁啊，即係本身佢都奄尖，咁啊而家就再奄啲，再尖啲。啊！即係佢話我要食雞，咁你買雞俾佢咯。跟住佢話我話食雞啫，我冇話要豉油，我冇話豉油雞啊。